近年咧卡地亞咧就當然好火紅啦，咁就同大家咧分享下咧我而家咧自己剩翻嘅兩隻卡地亞。咁啊第一隻咧呢一隻山道士咧，我記得咧就1999年咧嗰陣時喺東方買嘅。咁佢啲 LM size 嚟嘅男裝大裝咧，即係冇嗰啲巨型，好似啲 XL 嗰啲就唔係。咁啊，我記得嗰陣價錢咧就折咗咧85折咧就14000幾定15000幾啦。咁啊戴咗幾次咧就收埋佢啦，因為我就自己覺得咧就唔係好好睇，即係自己戴得唔係好靚啦。因為就好似太過斯文啦個樣式，咁就唔係好襯我成日着運動衫啦。雖然間中翻工都要着西裝，但係咧就即係嗰陣時亦都唔係好多人買嘅，因為加多1-2千咧，你差唔多已經可以買到隻 GMT Master 2啦。嗰個時代1990幾年。大約2萬蚊有82折18% off 嘅勞力士嘅年代，咁呢隻咧就唔係嗰啲一般嗰啲奶面啊，又或者即係普通正式面啦，就有啲立體嘅字釘嘅，咁就有一個扭式嘅紋，仲有放射紋。咁啊而家當然咧有啲朋友就話：哇，你有呢啲卡地亞好靚啊，好多人中意啊。咁我自己覺得嘅油滲唔係幾好睇嘅部分咧，就係嗰個 automatic 嗰個字喺個 dial。咁啊冇所謂，你自己有時咧即係潮流會改變啦，但係你內心深處可能喜歡嘅手錶，又或者你自己真心認為靚嘅手錶咧，就未必咧喺加入咗嗰個被世人一齊狂炒，又或者好喜歡嗰個狀態嘅。如果你又有以前買落又好多人而家中意，你又自己好中意咧，其實咧就唔係話即係有啲一定咁嘅例子啊。好多時候都係因為好多人話佢好中意咧，你就亦都變得咧變得好喜歡啊。咁啊而事實上咧，我就真係即係唔係好喜歡呢啲錶啊。即係坦白講，你冇見過我戴啊，大部分朋友都即係我識我嘅人，你有冇見過我戴呢隻卡地亞出嚟啊？即係冇啊。你可能見到我成日戴啲仙啦、Casio 啦。或者當然有第二啲品牌勞力士我都戴下，戴得最多都係啲仙啦，咁啊完全就唔同嘅嗰種感覺。咁啊不過拎翻呢啲咧都有成20幾年歷史嘅，有盒有紙有單啊，咁啊一手嘅手錶咧就突然可能覺得咧個收藏性咧就高咗。咁啊另一隻咧仲想講咧，咁啊當然咧而家就好流行啦，假嘢啊更加多啦 ，Santos 嘅 Dumont 咁亦都係咧。有盒有紙嘅，咁啊1994年嘅作品啊，咁啊唔係啱啱填翻上去嗰啲啊，咁睇到個紋咧，因為好多咧都換咗嗰個 dial 嘅，你睇到啲扭式嗰啲紋啦，因為好多咧都換咗個面咧，都唔知係咪對齊嘅面啦，又或者原裝嘅面啦，咁啊實在都驚驚地啊，咁呢隻錶啊〜即係可能有玩卡地亞嘅朋友就知道佢而家價值咧就，我都覺得真係好犀利啦，更加細隻啦，佢都係 LM size 啦，戴上手啊極度之唔襯我啦，所以我就完全咧就唔係好喜歡。咁有朋友你話你唔喜歡啊，不如換讓咗俾我啦，換咗俾我啦，咁啊唔係啊，我純粹咧呢隻錶就 keep 起佢嘅啫，因為而家好多人中意啊嘛，咁我突然覺得佢唔係佢嘅可戴性或者喜歡性，我純粹collect一隻，因為唔知道啊，將來啊，純粹係一個即係價值嘅保留。咁啊，佢有咧就 Paris 咧喺個先睇下清唔清楚先，喺個 Paris 咧喺個錶背嘅。咁呢隻個 Paris 唔喺個面咧，就應該咧有啲人就話佢又叫 PCP 嘅 model。有部分人咧就覺得佢即係個 value 比 CP 更高咧，就係 Paris 喺個面度。有部分人就話唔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呢啲見仁見智啊，我就唔想爭辯啊。不過呢隻咧個 condition 靚到咁樣咧，又真係非常之少有嘅，因為大部分咧嗰啲面咧都裂咗啊，換咗啊，咁啊唔對期啊。咁啊有咗呢張紙啦，同埋咧有翻個 Paris 嗰個盒啦，仲有咧。嗰個對 number 嘅貼紙，呢啲咁多嘢全套咧，就事實上咧係一隻卡地亞入邊咧，即係喺呢個二手市場又好，喺嗰個
market 或者擁有嘅朋友又好咧，咁就唔多嘅，因為好多咧都冇黑冇子啊，又唔齊啊，咁咧就甚至乎咧上咗卡地亞個網站咧，就做咗認證咧，就真有此標啊！咁啊，大家可以試下咧，將你自己嘅卡地亞嗰啲 number 咧打上網啊！有啲人又話，佢冇啊，因為年代太久啊，以我所知咧就不過算啦，我唔夠膽講咧，即係可能有部分係啦，但係呢啲90年代嘅就應該100% 咧就可以揾得翻佢個 number 嘅。咁啊有好多咧，即係我見到咧，有時都驚驚地啊啲 number 咧，即係卡地亞咧喺我哋玩錶嘅時候咧，就深知道咧就大量假嘢。咁你見到後邊嗰個卡地亞嗰啲字咧，歪零歪斜嗰啲咧，又或者啲組 number 歪零歪斜嗰啲咧，10隻有8隻咧都係流嘢嚟嘅。而事實上當年真係好多啊！大家有冇即係可能你回憶起咧，當年咧有即係唔係坦克啊，有嗰啲起重機啊。嗰啲咁嘅車咧，又碌爛晒所有嗰啲假卡地亞嘅嗰張硬照咧，真係令我好難忘啊！咁啊，即係睇翻呢啲咧，你話而家興啊，咁啊，梗係即係覺得哇，你有隻咁嘅錶嘅，咁啊，事實上咧佢亦都佢嚟嘅時候咧有一個故事嘅，咁啊，大家睇埋後邊啊，呢啲卡地亞，你係咪覺得即係好有特色咧？我就斷乎不是啊！對我嚟講，即係戴上手咧，即係三不像啊！我自己真係戴得唔好睇啊！真係唔好講笑，太細啊！即係唔係？其實都唔係太細，大細有佢嘅戴法。而係事實上咧，我就唔係好襯我。我有個朋友咧就好中意我一隻勞力士，咁佢就話不如 trade 咗佢啦。咁我又啱啱就唔係好中意個勞力士喎，咁我哋交換咗啦。咁我留起呢隻錶咧，咁我咧其實咧就冇戴過出街咁滯嘅。咁有一次着西裝換戴下啦，我身邊有幾個朋友成日話：哎呀，換俾我啦，賣俾我啦，哇！跟住發覺一上網一 search 話啲價錢，我成覺得哇，搞錯啊！呢啲咁嘅錶上鏈啊，上幾下就已經盡㗎啦，即係你大力少少咧，你都驚個機芯承受唔到啊！咁你一有嗰啲 IG 推波助瀾啊，有咩 CP 啊，有咩拍得好靚啊，嗰啲鬼佬咧賣呢啲錶咧有一番技術啦，影到佢啊，即係唔係好錯呢個葉 Sir time lock 即係咁草根啦，影出嚟，哇！影到佢咧，即係就算係嗰啲好差 condition，又唔知俾人換到啲咩面啊，唔啱拍市嗰啲。佢都影到咧好靚啊，跟住咧哇作價幾十萬嘅 IG post 啊，哇真係有時我諗起，即係不過有部分人咧就特別喜歡，即係我自己咧就唔會中呢啲毒嘅，即係我就冇話睇嗰啲咁嘅即係嗰啲外國嗰啲 IG 咧，有時買嗰啲錶咧，我心諗喺香港真係如果佢哋見到，即係嚇死啊！香港邊使咁貴啊呢啲錶？不過我亦都咁講啦，即係你話而家 hot 嘅時候，個個話想揾呢個熱潮咧，究竟係幾耐咧？不過我今次就真係睇漏眼。早幾年我嘅時候，啲朋友成日話啲卡地亞好值錢啊，你快啲玩啦。跟住我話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啊呢個品牌。跟住後尾咧，我就未必會可以維持到咁耐嘅。點知咧話啲拍賣屢創新高啊，又即係我有時都心諗啊，不如我拎佢呢個拍賣下有齊晒啲咁樣一齊套嘅嘢咧，就真係咧唔係話你想象中咁容易見到。砌個盒俾你去網上買個卡地亞盒梗係容易啦，睇 sticker 啊嗰啲梗係唔容易啦。咁究竟呢兩隻卡地亞嘅命運如何咧？咁呢隻咧，因為咧當年咧即係都係我自己咧工作咧好啊，90年代尾嘅時候咁賣咗咁一隻留起佢啦。呢隻咧我咧。其實咧，我已經諗過好多次咧，即係換走佢，因為好多朋友想換。但係咧諗下，哇！我有隻咧，而家咧好多人都想揾嘅，呢隻叫做Santos Dumont 啫。咁好多人都揾喎，尤其是呢個 LM size 喎，齊晒嘢喎，仲個面係 original 喎，Paris 喺個後邊喎，咁我留起佢啦，因為又唔知道將來係咪我即係其餘佢 value 會繼續上啦。不過咧即係手錶咧就係咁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卡地亞嘅時候咧，即係我自己咧最後講一句咧，佢咧唔係一個咧我自己好，即係我自己唔係太喜歡嘅，即係呢啲系列嘅嘢咧。即係
千祈唔好咧罵我話誒你唔喜歡你又儲起佢，咁有時唔係嘅，有時啲價值啊，即係就好似啲黃金咁啫嘛。你好多人都我認識好多朋友咧，佢嗰啲金咧佢都唔會戴嘅，但係咧佢擁有咧又有啲樂趣咁樣，即係純粹都係咁樣啦。咁你話喂，你稱下金呢啲就唔好講呢啲咁嘅説話啦。但係有冇諗過咧？即係有時話哇，我寧如果係我寧願戴翻隻滴滴啊、勞力士啊咁樣咁啊，另一樣要講咧就係滴滴咧都唔係我嘅所好嚟嘅。而家咧最流行嘅嘢咧，原來唔係我自己所好咧，真係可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我以前咧留低嘅滴滴咧，就真係咧唔錯啦。即係我有隻鬼面嘅白金嘅 full set 嘅滴滴都係諗翻嚟啲價錢真係咦〜不過啦，都係咁樣講啦。喺我眾多嘅玩錶嘅過程入邊咧，都係一句啦。錯誤嘅 decision 咧，又或者太早遺棄，又或者太早養俾人啊，或者蠢啊咁樣，都有好多次。但係咧，同時咧 make 啱，即係做啱嗰一啲 decision 啦，又或者留低嘅嘢咧，都有唔少嘅次數咁樣玩錶咧，拉上補下咁都係開心嘅。咁啊，而事實上咧，我就即係覺得咧，玩錶咧總比玩第二啲 collect 嘅嘢就個興味大啲啦。我有時都 collect 咗一大堆漫畫啦，啲舊漫畫啊，咁啊諗起將來嘅時候都唔知邊個即係有啲咩價值喺度啊？你嘅親人會唔會同你逐樣拎去賣咗佢咧？又或者佢對佢嚟講仲有冇嗰個價值性咧？咁就係兩回事啦。仲有我有嗰成50-60支筆啊，同埋100幾200樽墨。有時我望住我都唔知即係點樣，同玩錶一樣，用嚟用去都有幾支即係嗰幾支筆，同即係你戴嘅手錶一樣啊。可能你係咁買啊，用嚟用去都係嗰啲部分。咁啊啱啱咧就即係講卡地亞啦，同大家分享下呢兩隻錶啦。咁我啱啱咧就朋友咧就 send 嚟咧，就我咧就佢話有個我嗰日咧就去睇 Bell & Ross 啲嘢，咁啊有個好大型嘅鐘咧就好靚，咁啊想買嘅。咁啊反而咧你話哇 Bell & Ross 我自己又仲中意啲，不過就過後都發現咧無謂嘢就買落好多。咁啊究竟即係人生嘅樂趣就喺邊度咧？你去 collect 一啲好多人中意嘅嘢啊，定係去 collect 一啲你自己中意嘅嘢咧？咁啊其實都冇乜衝突嘅，因為你兩樣都可以 collect 嘅。如果喺你能力範圍之內，好多謝大家。